正嘅露台嘅朋友仔咧，嗱，今日出咗嚟視頻一定要睇完佢啦。嗱，今日呢一個咧3房大隻60方前後嘅露台啊，嗱，呢啲地磚全部已經鋪好過噶啦，係電梯小區樓哦，唔係步梯哦。呢個68000吓，如果有隻咁嘅露台，你會睇嚟做咩咧？嗱，呢個業主咧地磚都已經幫你鋪晒好啦，可以係咧種下啲花花草草啊、芫茜葱啊，捉翻2隻鄉下嘅雞上嚟養養，擔張釘仔啊出嚟啊，夜晚欣賞下啲星星同埋月亮。附近嘅話咧有個菜市場同埋有個實驗小學同埋中學，斜對面咧有個人民醫院吓，真係幾分鐘嘅生活圈。嗱，我哋可以睇到呢隻露台咧，直接係屋規出嚟嘅。呢一間咁嘅屋吓，正規嘅3房，大家見到嘅咧就毛坯裝修要成咁嘅風格。嗱，呢啲櫃嗰啲撈你做好噶啦，都有啲收納空間。嗱，雀成日話咧入門一定要留意有冇鞋櫃嘅位置，呢一個都好重要啊。有個廚房 U 型廚房吓，嗱，廚房咧出邊咧仲有一隻咁長方形嘅一個露台啊。嗱，如果有隻咁樣嘅前後露台，你哋會睇嚟做咩？嗱，靚咧種下花啊、養下魚啊，咁樣得唔得？或者鄉下捉翻幾隻雞翻上嚟都係 OK 噶吓。咁呢度嘅話咧，我哋再睇埋啲房間先。嗱，房間嘅話咧，隻房間都可以放到尾半床嘅，而且咧嗰啲窗真係好鬼死大隻啊吓，所以採光咧會較好啲噶吓。5+40用面積咧去到145個方左右吓。嗱，呢啲咁樣嘅戶型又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啊？嗱，呢度公共衛生間，咁呢度咧主人房吓。咁呢個咁嘅戶型咧，佢嘅缺點咧就係真係可能少咗隻衛生間吓。重點嘅話咧係總價比較低吓，仲要係電梯小區樓。如果你哋都對呢啲露台有興趣，